各位觀眾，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澳廣現場直播嘅第51屆澳門格蘭披治大賽車啊！咁啊，即將進行呢，就係將會係清一色由澳門車手角逐嘅財神酒店杯，會係有10個圈嘅賽事㗎。咁啊，呢場賽事咧出賽車輛都好多，總共有34部車㗎。咁咧參賽型號其實同頭先咧嘅東亞運動會杯咧都大同小異啊，都係咧哇清一色都係本田㗎啦。咁啊分咗幾隻型號啦，有本田嘅思域嘅 EG6 啦，有 EK4 啦，亦都有呢個本田型格 DC2 同 DC5 㗎。咁亦都分咗兩組，有分咗1600cc 組啦，同埋咧有呢個 N2000嘅組別嘅。咁咧畫面所見就排頭位車手啦，咁啊2號車就黎傑文啦，咁啊佢做出嘅時間最快嘅排位賽，咁啊佢係排頭位㗎。咁啊，跟住落嚟咧，有呢個排喺第2位喺佢旁邊嘅呢個何啟聰啦。咁啊，再跟住咧有呢個曹敬坤啊，同埋呢個霍文業啊，同埋呢一個毛偉立啊、戴亞斯啊、黃鏡坤、蘇盈康。咁呢一紮嘅車手咧，都係咧，大家都係知道咧，即係同場角逐咧，亦都係角逐咗好耐㗎啦。咁啊，大家都係嗰個優劣啊，亦都係熟悉，咁啊差唔多係半斤八兩啊呢一紮車手嚇，咁啊亦都有一個大家亦都熟悉嘅阿梁玉彩啦，咁啊梁玉彩咧就鬥電單車咧就闖出呢個名堂，咁但係咧近呢1-2年咧佢又開始咧又玩下咧，除咗係鬥電單車600cc嘅呢個組別之外咧，佢亦都玩下呢一個咧4個轆嘅賽事，咁亦都有李啟昌啊、杜立鵬啊、鐘嘉文啊呢一啲咧就排得比較前少少嘅，咁啊跟住我哋見到一個40號車啦嚇，呢一架車就係曹敬坤啊，咁佢咧就係排喺第3位出賽㗎。咁佢做出時間就2分56秒716㗎。咁呢個20號車啊就係毛偉立，咁佢排喺第6位㗎。咁毛偉立咧近呢幾年咧喺財神酒店杯咧都係前列分子嚟㗎啦。咁今年咧佢暫時嘅排位位置都唔錯，排喺第6啊，咁有機會爭勝㗎。咁啊，其實講翻呢場賽事，我哋都知道就阿志陽原本咧嗰個排頭嘅時間就唔係咁樣㗎嚇。咁啊，由於就係有少少就係可能賽方面咧就罰咗佢哋嘅時間，所以排位咧亦都係執個位嚟㗎嚇。係因為原本最速最快時間應該係曹敬坤嘅，咁啊第二咧本身咧就係應該呢個霍文業㗎，由於佢哋喺排位賽時候咧曾經咧就喺即係可能賽會就個報告就話佢哋喺黃旗之下咧爬個頭，咁變咗咧就將佢罰加時，咁加時之後咧咁變咗曹敬坤變咗排咗第3位㗎，咁另外霍文業就排咗到第4嘅，不過其實影響都唔算話好大嘅啫，因為都仲係排翻喺前列位置啊。咁所以之前話可以做到咁快嘅時間呢，就係呢一個2分51呢，就好似否決咗啦。咁啊，所以呢，而家呢一個黎傑文最快嘅時間都係2分53嘅啫嚇。咁啊，仲有我哋睇翻呢個參賽嘅名單裏邊呢，就似乎有一個車壇老手又復出喎，歷奇啊！阿林榮貴阿 D 呢，就已經喺呢一個車壇度呢，已經係即係甚至乎喺澳門都好少出現㗎啦。咁啊，而家排喺呢個中游啊，即係話10幾位之後㗎啦。呢個林榮貴呢個揸架5號車。嗱咁呢架車就係一架本田型格 DC5 賽車嚟㗎嘛，1號車黃鏡坤啊，咁就係排喺呢個第7位㗎。咁喺頭6名都係本田思域賽車啊，第7位咧就有架型格嘅賽車啊。咁佢咧咁啊，亦都係角逐呢個 N2000 組別嘅。嗱呢邊就係42號車啊，42號車梁玉彩啊，係啦，梁玉彩咧就係曾經有啲即係話電單車壇嘅老前輩咧，就係讚佢話佢咧就係現役嘅澳門啊，即係揸電單車揸得最好嘅一位車手。咁但係而家咧佢係電單車，佢係升咗級啦，就玩一啲600cc啊，同一啲格電嘅車手一齊嘅嚇。咁啊，但係咧佢最近呢3-2年咧，佢就好有興趣咧，就玩下呢個4個轆嘅賽事，呢啲房車賽嚇。咁啊，佢個表現都唔錯㗎啦，都係排喺呢個即係話前10名之內。咁亦都係屬於一個咧，即係有機會爭標嘅分子。佢又類似當年嘅劉國雄啊，劉國雄又係電單車，又係呢個鬥房車啊。亦都同啱啱佢入面嘅一個第4屆中亞運動會杯嘅車輛。咁啊29號車，咁啊29號車咧就係鐘嘉文㗎，咁佢就係排喺第12位㗎。咁因為呢啲房車賽咧，若果排喺10幾位咧，仍然有個機會存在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前邊啲車手咧，好多時咧就失誤啊，或者壞車啊，或者係有啲意外咧，咁變咗10幾位呢啲都可以搶到上嚟㗎，絕對唔奇㗎。當然啦，要喺起步嘅時候醒醒定定啊。10號車咧就係杜立鵬。係啦。
咁其實睇翻呢兩場嘅賽事咧，例如好似財神酒店杯或者係之前嘅東亞運動會杯咧，都有少少唏噓，就係以往就係本田鬥豐田咩 Corolla 咁啊，但係咧而家就冇晒影啦。係啦，豐田直情係絕跡咗啦，係啦今屆嚇，因為明知道咧，即係話即係好比較上嚟講咧，係唔夠呢啲本田砌嘅，咁所以咧就索性咧都係嗰啲車手都好精啊，跟紅頂白啦，就自己都係嚇攞翻呢啲本田嘅落場比較穩陣啲。咁呢啲咧就係賽車嘅女郎嚇。呢邊就係9號鄧偉光啊，咁啊就係揸住部本田型格 DC2嘅。咁啊，佢係排喺第13位出賽嘅。咁啊，鄧偉光咧以往咧就係咧參加呢個東亞運動會杯嘅，咁佢係以香港人身份啦。咁而家咧佢係用澳門人嘅身份參加財神酒店杯啊。出車多嘅場合啊，咁所以咧話排到10幾位嗰啲咧，就都仍然有一個機會喺度嘅嚇。咁31號車咁啊就係郭輝本啊，咁佢就係排喺第15位嘅，咁佢都係駕駛嘅本田嘅思域 E 之6。按照大會公佈嘅時間咧，仲有大概係5分鐘到咧，就會開始一個正式嘅比賽，或者係首先係一個熱身圈先嘅。咁因為時間咧亦都係即係按照呢一個大會嘅安排啦嚇。33號車就係派華啦，亦都係揸住架本田型格就係 DC2嘅。呢一場賽事嚟講咧，真係全部都係本田車嚟嘅喎。係啊，都話即係話上一屆咧都仲見到有呢啲Toyota嘅車參加，咁但係今屆咧就真係睇到啦嚇，就係呢一啲嘅幾項嘅杯賽裏邊咧，就係豐田咧就已經係唔見到有人咧係話攞佢嚟參加。好啦，咁啊見到啲賽車女郎啊，同埋一啲即係話大會嘅有部分嘅人士，啲工作人員咧，亦都係逐漸咧係離開呢一個賽場，因為咧嗰個熱身圈咧好快脆咧就會開始㗎啦。因為5分鐘前咧就應該係其他嘅，比如係傳媒啊，或者係一啲嘅汽車女郎咧就要離開。咁跟住3分鐘咧就連車隊工作人員都要離開㗎啦。即係講汽車女郎咧，即係以前真係冇，係70年代開始先至見到啲汽車女郎咧活躍喺呢個車壇。咁以前咧真係嗰個商業味冇咁濃嘅，嗰啲賽車完全即係話差唔多清一色睇埋個車身裏，你係白色就白色車，藍色就藍色車，就好少有啲 logo 啊，好少有啲 sponsor 喺度嘅。咁所以咧賽車女郎呢樣嘢咧，都係屬於70年代咧喺澳門嘅賽車場先至見得到嘅啫嚇。同埋嗰陣時又冇咁多外來嘅咧。係啦，冇錯嚇。咁啊，今年你有冇落去行過啊？你其咁啊 pit 台嗰方面，今年嚟講好似賽車女郎又多翻啲喎嚇。多翻啲係。咁啊，會唔會我哋即係澳門嚟講嗰個嘅賭業興旺啊？咁啊，今年多咗贊助商啦，咁啊見到賽車女郎咧。亦都係人數嚟講係多咗啲嘅。曾經沉寂咗一輪㗎，沉寂咗嚟啊，又興旺翻。係啦，因為嗰陣時咧就係禁煙啊，冇咗嗰啲所謂啲香煙牌子嗰啲女郎嗰啲車隊咧，就沉寂咗一輪嘅。但係而家又興旺翻嚇。冇辦法㗎，呢樣嘢係一定係跟呢個經濟啊，同埋呢個贊助商嗰方面㗎。係啦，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就似乎一定係會連到澳門嘅咁盛大嘅賽事咧，都會係即係退色嘅。咁啊，力奇之前都講過啦，有賽車女郎咧都吸引力大啲嘅。係啊。咁啊，因為全部賽車嘅車手大部分都係男士，咁有啲女士係中和下咧，應該嚟個平衡好啲啊。係啊，尤其是呢啲咧就係即係話傳媒爭相追即係話追住嚟拍佢哋㗎嚇，佢哋又好識擺 pose 嘅，咁啊企喺嗰啲車手嗰度啊，企喺佢哋嘅嗰個戰車嗰度擺晒 pose 任你哋影嚇。好啦，嗱嗰啲我哋見到啦，個賽道裏邊咧已經陸陸續續啦，就係有關嘅人員咧已經係離開呢一個咧係跑道，即係話呢一場嘅賽事嗰個熱身圈咧隨時咧都會咧係開始㗎啦嚇，大概仲有幾分鐘嘅啫都係。嗱，呢個鏡頭望落去咧，喺個熒光幕嘅左手邊上邊咧，最底線對上去行上去咧，就係我哋而家喺度同大家講緊賽車嘅位置嚟㗎啦。近呢幾年咧都已經係大會安排咗所有嘅電視台嘅採訪啊，或者直播室咧，都會係喺呢一個嘅看台上邊呢一辣嘅白屋仔，就係熒光幕側邊呢度啦。呢一場賽事咧，我嘅預測啊嚇係會鬥得好激烈嘅，因為點解咧？其實排喺前10位即係前10位嗰啲車手咧，個個嘅實力咧都係差唔多嘅。
即係正如話佢做出嘅時間唔理想咧，有啲嘢就可能咧就係話喺即係話計時嘅時候啊，俾其他車阻礙啊，或者佢個戰車發揮唔係咁理想啊咁樣，所以就排得後少少。咁但係論到實力嚟講咧，大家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咁所以鬥起上嚟咧，大家尤其是搶啊開頭嗰幾個圈咧，應該係搶得比較緊要一啲噶啦。咁啊車嚟講嘅數目比較多啦。咁啊其實睇翻頭先嗰場嘅東亞運動會，佢車嘅數目都好多，但係幸好就話意外都係有，但係就唔係咁嚴重。咁啊今場嚟講，我哋都希望順順利利嚇。有意外上一場，但係咧就冇阻礙到呢一個咧賽事嘅嗰個進程啊。咁啊呢一場總共有34位嘅車手啊，咁啊對比上一場嘅東亞運動會，都係少咗2架㗎。但都已經足夠㗎啦，因為呢條賽道實在咧真係30幾部車用。因為好似你講，力奇啊，排到彎位嗰啲睇唔到燈嘅，咁啊睇到人行佢啊行。係啦，見到前邊嗰架喐佢就喐啊，其實或者前邊嗰架係偷雞㗎，咁佢又跟住偷雞㗎啦，冇辦法啦，都係啊。好啦，咁啊熱身圈就開始啦。咦？起到哦，唔緊要，咁啊熱身圈啫，咁都起到。如果起唔到嘅話咧，就要排喺最後㗎啦，要等其他車咧過曬先行得㗎啦。咁10個圈嘅比賽啊，咁啊成34架車，咁預期一起步啊話都會好精彩啊。係啊，同埋都會個情況幾混亂啦，即係啲車手搶位裏面啊，就睇下怕唔怕有啲咩意外發生啦。你假如1、2架車有啲擠撞嘅話咧，哇！後面嗰扎要避嘅話，就會可能造成好多混亂場面出現㗎啦。係啦，即係呢個嗱，首先有呢個咧就嗰個回力球場對開嗰個回力彎啦，再跟住咧就文華東方大酒店嗰度嗰個彎位啦，然後又到葡京灣啦，呢幾個彎咧真係咧可以講話少啲技術啦，同埋或者係稍為大意啲一啲咧，就分分鐘成架車又掉頭啊、打白搭轉啊，咁啊阻礙其他架車都有㗎。咁啊排頭位咧就黎傑文啦，咁啊第2位就係何啟聰，咁啊第3位咧就係曹建坤，第4係霍文業，第5咧就係迪亞斯，第6就係毛偉立，第7咧就係黃鏡坤，而第8咧就係蘇盈康嘅。咁啊頭8位車手一陣咧應該都會有一番嘅激爭啊，因為佢哋咧嘅時間啊喺排位賽方面啊都做出咧幾理想嘅圈速成績㗎。係啊，咁雖然阿 Ben 仔即係梁玉彩咧，佢就排到比較即係話第10位咁上下，咁但係咧憑住佢個鬥志同埋加上佢啲技術嚟講咧，我估計佢咧即係若果係發揮得好嘅話咧，分分鐘都有機會咧搶上較前個位置㗎嚇。咁啊講翻梁玉彩啊，非常之有衝勁嘅車手，我記得幾年前鬥電單車嘅時候，都有啲過激嘅行為㗎。嗱，其實而家梁玉彩呢個位置咧唔差㗎，係啊，唔差㗎。呢個位置咧係即係幾着數㗎添啊！你睇住前面你嚟鬥，睇住你炒啊！但係當然要，如果真係人哋有咩意外嘅話，你要走得甩啦。係啦，呢幾個車手梁玉彩啊、毛偉立啊、黃鏡坤呢啲位置咧，其實都係好適宜㗎嚇。雖然唔係話排到前嗰幾位，咁但係都係喺呢個7、8位之間咧，都係分分鐘可以睇準機會咧，有機會飆上嚟嘅。咁啊！你其實頭先你講就話，除咗要靠技術咧，彩數都緊要㗎。係啊，喺呢場嘅東望洋跑道嚟講，你鬥車有陣時咧，你手車好好，但因為前邊咧佢有嗱咁快脆就已經係傑文嚟㗎喎。喂，咁啊熱身啫喎，都未。咪咯，唉，唔緊要，咁啊。好啦，學車都學過啦，係嘛？3前2後，咁我唔使3前2後啦，一前1後搞掂佢。哇！叫你熱下啲胎啫喎，唔使試下啲防撞欄啊嘛。嗱，佢已經係甩啦，已經係甩尾啦，好在冇崩爛。冇崩埋爛，真係。錯方向啊，調轉頭啊。係啦。咁啊，你頭先講嘅力奇就話彩數嚟講，好似頭先個東亞運動會杯前邊啊，唔關我事嘅，但係佢閂咗條線，你啊收唔切掣嘅。係啦，冇錯啦，所以有陣時即係話嗰個跑道周圍嘅環境都會影響咗嚇。因為前邊帶頭啲車或者突然之間係有意外撞咗欄，咁你一下你跟住去嘅，你都下意識你都唔會諗到會有咁嘅情況發生，係啦，車速快，係啦，收唔到啊，自己撞埋去啦。唔係你，因為你係一個街道賽道裏邊作賽咧，即係彩數係非常之高，冇得走啊嘛。就算你係世界冠軍都好啦，係啦，你揸得幾快都冇用㗎嚇。你嚟到澳門嘅話咧，太多個因素係會令到你唔能夠完成賽事。因為同我哋攞冠軍係啦，冇錯啦，同我哋睇慣啲國際賽又唔同啊。國際賽咧嗰啲車手咧，就算係有咩意外咧，犯咗錯啦嚇，佢都真係衝出去呢個緩衝啦，喺啲沙地度分分鐘會救得翻嚇，又繼續去過。
但係呢啲就唔係啦，一撞埋欄咧就請君下車4個字嚇。請君下車。咁啊，其實即係大家講開啊，咁啊，其實就話聽日舉行嗰個嘅3級方程式啊，今年改一制。以往2個回合嚟講咧，對於本地車手着數啲。係啦。咁啊，今年1個回合咧，咁啊，我都同有啲車手即係本地車手傾過偈，佢哋話：哎呀，嚟講咧就爭奪較前位置難啲啦。因為1個回合咧，對於就話你經常有鬥開有經驗嘅車手咧，就着數少少。咁我哋澳門車手咧就唔係話咁多機會，成日落場鬥嘅時候咧，以往鬥2個回合都希望話前邊㗎，你爭完一輪之後，咁我有機會攝上去。咁啊，今年咧睇嚟就難度大啲啦嚇。係啦，冇錯啦。以往睇翻你喺咁高水準嘅賽事裏邊咧，澳門嘅車手都試過可以去排到第10位啊咁樣噶。咁啊，以往當然即係除咗即係有澳門車手參賽呢個3級方程式裏邊咧，都好難話上到咁前嘅位置啊！就係因為鬥2個回合嘅緣故，有啲車啊壞咗，有啲車撞埋一齊啊咁樣咧，先形成到去到咁高嘅名次嘅。咁但係你話如果1個回合過的話咧，機會就可能會比較微啲啦嚇。係啦，即係你講得啱啊！即係好似舊年馬成咁，佢啊好強調，我攞到全場嘅第12名啊！哇！咁即係呢個咧嚇就係佢嘅最即係參賽3級方程式以來最好嘅成績啦。但係會唔會得13個車完成賽事咧？咁佢又話全場第12名啊！咁都即係佢自己講咧，就話好難得㗎嚇，因為成30幾部車參賽攞第12名，咁呢個戰績係好難得。咁啊，對於本地車手嚟講，即係話傳言，即係可能因為經費啊，或者其他方面嘅外圍因素啦，咁啊有機會落場去爭到呢個名次咧，都係難能可貴嘅。其實係因為頭先啱先同阿肥女華連達咧就講過啦，我話咦做咩你唔玩啊？咁啊今年做咩唔玩啊？咁佢話唔玩啦，賽車咪即係燒銀紙。係啦，佢啊係啦，佢亦都咁講過。佢睇到人哋咁鬥嘅，我出年咧都希望玩翻嚇，蠢蠢欲動嗰個，即係其實咧嗰個鬥心係有嘅。因為你話鬥場咁嘅房車賽，即係最起碼10零萬啊，冇一點走雞㗎啦嚇。係行得嘅啫，只係10零萬真係。係啦，雖然而家話即係好多時大家都會租車啊，或者係買個殼翻嚟咧，我哋所叫佢買個殼翻嚟啦。咁但係你都要有架車喺度會比較容易啲。咁你話如果去租車的話咧，又唔包其他嘅嘢喎，你一撞啊，有啲咩配件啊嗰啲嘢，你又全部又要即係現金要即俾喎，咁你就變成咗咧，即係呢一個已經係好大嘅難題嚟㗎啦。若果你落下啲靚啲料咧，分分鐘就唔止10零萬呢一個數。聽講有個波箱都成20萬，你諗下係嘛？咁啊，如果你話真係要整靚嘅話，都幾大嘅經費嘅，鬥一場車。志陽最多啲料㗎啦。係啊，同埋主要問題啊，咁啊除咗咧咁啊車手本身嘅技術咧，同埋頭先你講過啦，要抌好多錢落去買料之外咧。同埋你建立一隊啊，工程師嘅隊伍都緊要㗎，因為你兵級好緊要啊。係啦，你有靚嘅料，有好嘅技術，但係你冇好嘅工程師去幫你 set 車，冇好嘅後勤啊，幫你去維修咧，咁啊都係冇用㗎。你有靚嘢，譬如你一壞親，冇人同你整嘅，又或者係整得唔好，或者有啲咩，譬如工程師係唔好嘅或者大意嘅話咧，有啲咩做漏咗嘅話，咁啊慘啊，跑1兩個圈我已經壞咗車啊，咁啊花咁多金錢同時間啊都徒勞無功㗎。係啊，有陣時有啲真係籌備咗好耐㗎嚇，有啲車手即係啱啱鬥完啫，就已經諗定，出年係點樣啦嚇，咁真係㗎嚇。點樣揾贊助啊？係啦。咁啊，其實喺澳門街，我哋話揾贊助嗰個問題嚟講，即係都幾大下㗎嚇。咁樣車手都係自己即係可以話慳慳埋埋咁啊，希望就攞鬥場車嘅啫。咁啊，所以有時佢哋嗰個嘅參賽嗰個精神嚟講咧，亦都係即係值得我哋即係去尊敬啊嚇。因為好多嘅澳門車手佢哋自己都反映過啦，你話要去揾人哋贊助或者係 sponsor 嘅話咧，當然首先你要有翻咁上下嘅成績俾到人睇，咁人哋先至肯嘅。如果唔係咧，你話贊助咗，哇！我似乎見都未見過，除咗喺個車場個 paddock 嗰度見過你嘅車之外，我睇電視完全都見唔到嘅時候，攞唔到呢一個嘅即係或者係呢個廣告嘅成效翻嚟咧，就好難去揾到呢個贊助。係啦，冇錯啦，你講得啱啊！好似嗱，即係今年賽事裏邊咧，何漢強咧就得到一間賭場咧，佢係贊助，因為佢喺澳門嗰個即係話參賽咧嚟講咧，佢嘅成績係比較係即係啲往績可以啊。係啦，咁啊人哋都贊助埋佢，咁當然咧嗰幾個將門之後咧，亦都有份贊助啦嚇。咁啊，其實有時我哋講啊，好多時都係靠下自己有嘅啫，揾下自己有贊助啊嚇。因為商業贊助始終咧，一來都要睇翻嚇你呢個車手嘅商業價值啊，同埋咧你嘅成績啊，先要衡量咧係要有幾多贊助金額。同埋另一樣當然嚇，你個二數又可能有啲朋友識㗎啦，可能大家熟嘅咁啊，
咁啊贊助下你咁啦，支持下你嘅賽車，因為咧每位車手其實參加一場比賽所花嘅金錢嘅時間啊，啲心血其實真係唔少㗎。係啊，有啲嗰啲鋪頭啊，咁嗰啲 friend 啊，喂嗱，同我貼個 sticker 落去嗱，咁我最多俾幾千銀咁佢都肯嘅，有啲車手啊，真係因為力奇呢方面係熟行啲係嘛？好啦，咁睇翻場比賽咧，話咁即將開始㗎啦，咁啊等待咧所有車手咧排好位之後咧，咁啊今次係第51屆澳門格蘭披治大賽啊，第2項正式嘅賽事啊，財神酒店杯咧就會正式開始㗎啦。係啦，而家咧就只係後邊啲車好似仲未翻到嚟喎，我哋離遠睇到嚇，嗱係啦，開始翻嚟啦，見到彎位啦，係啦，翻嚟啦。因為每年都係啦，財神酒店杯啊，或者東亞運動會杯都見到啲車手熱身圈行得比較慢㗎，咁變咗帶頭啲車要慢慢等佢哋翻嚟㗎。我哋以前所講咧，即係比較出啲毒嘅橋啊，排後邊嗰啲咧就特登慢啲先翻到嚟，因為一定要等到你翻嚟。咁前面嗰啲咧喺度煲車啦，水滾。係啦。你話一排頭位嗰幾架咁啊，翻到嚟咧就水滾㗎啦嘛。好啦，咁啊，好啦，工作人員咧6期發起即係話即刻可以亮起紅燈，好啦，紅燈熄滅就可以正式開始比賽。好啦，紅燈熄滅啦。咁啊睇下邊架出得快啦。咁目前起步順利，喂，曹建軍都快喎，已經過咗黎傑文啦。係啦，入第一彎點先啦？我暫時都好順利。唔係喎，有車指咗埋去。係啦，嗱打橫啦，呢架車哇撞啦。哎呀，睇其他車避到啦，應該就冇波及其他車嘅。應該冇問題，掹得埋爛，咁啊妨礙唔到賽道。嗱，我都話第一個彎咧就已經係嗱佢又冇阻礙啊，即刻調走㗎啦，呢個唔使講啦。咁目前個曹敬坤同埋呢一個霍文業就好快咁帶出嚟1、2位㗎。咁啊睇入葡京灣形勢點啦。咁啊應該都好順利入咗彎啊！哎呀，笨一笨冇事。哇！霍文業啊，最快啦，6號車我哋見到。咁啊葡京灣都幾跣啊，有好多油漬咁樣，所以賽會灑咗英泥喺度㗎。我嗰車小心啦！哇！神龍擺尾，好在救得翻呢個。有好多驚險嘅鏡頭出現㗎。呢啲肯定係中咗啲油漬啊！係啦。好啦，嗱第一圈咧到現時為止，除咗一架車我哋見到啦，剛才啦。都驚險啊！好咗其他車手避得到佢啊！如果唔係到釀成更加大意外啦。已經係即係話高速之下咧，佢已經係失控㗎啦。好在佢係蹦埋欄㗎嘛，同後邊車手距離都係幾遠下。係啦，同埋佢啊反彈冇咁犀利啊。同埋佢好在喺呢個回力彎裏邊冇回力咁彈翻出嚟啊！如果唔係就弊啦。反而就話第2位起步嘅何啟聰啊跌咗落去啊，咁啊應該去到4、5分。哎呀，車掉咗頭喎！轉咗係啦，卓工程嗰度掉一頭。咦，5號車喎，5號車啊，林榮貴啊，掉咗頭。咁啊，後面嘅沈天使咧就俾佢阻住咗啦。避開佢先。哦，呢度都幾錄得。林榮貴係咪耐冇喺澳門試過嚟東望洋跑道咧？係啦，真係啦。冇理由啊！對於車壇嚟講都係老手嚟嘅喎。我睇翻話，原來佢呢度已經甩啦架車。係啦。出彎嘅時候 over 咗架車。阿迪啊，林榮貴啊，估唔到啊！闊別車壇啊，咁啊抿一抿埲牆先嚇，咁耐冇。未聞嗰個浸除係嘛？好啦，睇翻頭2架車啦。佢話曹敬坤同霍文業而家話競爭好激烈喎，1、2位啊，大家係好貼㗎。咁啊，曹敬坤就由於琴日咁啊比賽罰加咗時間，跌到咧第3位起步啊！而家嚟講咧就上到頭位㗎啦。係啦，俾佢搶翻上嚟嚇。咁啊，雖然罰咗嘅時間啫，咁但係佢事實上真係快㗎嚇，佢做出嚟嘅時間真係快。排翻第3日都係一個唔錯位置啊，所以其實實際上影響就唔係話咁大。咁果然咧搶翻上嚟第1啦。咁啊霍文業第2，咁第3應該就係黃鏡坤啦。而阿黎傑文就跌咗落第4，咁何啟聰第5嘅。哇！除咗1、2位之外咧，嗰度3至6、7位啊，嗰度成扎車一齊㗎。嗱，喂，呢度一扎車走翻出嚟啦嚇。咁啊，帶頭嘅就曹敬坤啦，跟住咧就係呢個霍文業啊。咁啊，大家1、2位嘅係啦，黎傑文咧就喺第3嘅，唔到1秒鐘㗎咋。咁啊，黎傑文就上翻嚟第3位啦。係啦。咁何啟聰喺第4喎，嗱想抽頭過喎。係喎，何啟聰過翻黎傑文啦。第3喎嚇，何啟聰上翻第3喎，好似黎傑文笠笠地咁啊，部車唔係好去喎。咁啊睇下架車咪有啲問題。嗱係嘛，越揸越慢嘅。
咦，梁入彩都過去喎。嗯，咁啊頭車呢方面咧就係曹敬坤啊，咁啊幾快下嘅呢個車手，係啦琴日做出最快速成2分11秒幾嘅，咁啊比東亞運動會杯香港車手方面時間仲要快嘅嚇。咁而家1、2位車嘅差距咧就唔夠秒鐘，0.959秒啊！追住佢啊！呢個霍文業啊，咁啊追住呢一個咧係阿曹敬坤，大家都黐得好近㗎啦。哇！喺幾多前面個油跡油跡嚟嘅喎，係啦頭先嗰攤油，幾多油跡喎呢度呢一攤咧就應該係頭先阿 D 嗰攤啦，係啦名貴嗰攤油跡嚟㗎，架車一崩咗之後，誒呀！呢度咧想有所行動啊，其實呢度嚟講啦，呢個松山咧呢度咁多啲彎位咧，就變咗超車咧，真係啊比較困難一啲嘅。盯住先啦，唔好咁心急啊嚇！咁啊，霍文業蠢蠢欲動啊，即係重山上路啊，都有所動作啊，想過呢個曹敬坤㗎。哇！真係擁住你個泵把落啊！咁樣間咧就係漁翁街落嚟咧，就應該就仲更加追得貼啲啦。有所行動㗎啦，係嘛？而家跟到，即係話俾前面嗰車手聽，喂，我嚟緊啦！而家真係話可以講話俾個警號你㗎啦。咁啊後邊何啟聰啊跟住喺第3㗎。咁何啟聰應該嚟講，距離又追近咗啲㗎啦。係啦，因為佢俾呢一個即係話頭車頂住呢個第2位啦，咁啊變咗形成第3位咧就可以咧就追近少少啦。兩架一齊咧就過呢個發夾彎。咁啊，曹敬坤咧，舊年咧喺呢一項賽事咧一直都係遙遙領先嘅，不過可惜佢啊帶頭帶到第8個圈左右咧，因為壞車退出啦。咁啊，今年捲土重來啊，睇下點啦。嗱啊，去到下路咧，似乎啊曹敬坤嗰部戰車嘅發揮比較理想一啲㗎。係啦，即刻咧就甩遠咗霍文業少幾個車位啊。咁啊，其實有時我哋睇車啊，一去到大直落，呢邊嚟講，頭先就係林明貴嘅車啦，係啦，係啦。應該咧就係呢個張天師作法唔記得帶漏咗啲嘢，睇嚟佢架車都係冇符㗎啦嚇。咁啊，頭先阿志陽都講過啊，咁啊呢架車嘅性能好唔好咧？睇大直路就知嚇。係啦咁你知話喺一啲嘅彎位嚟講咧，就考你車手技術啦。咁啊去到大直路咧，咁啊佢又架戰車掂唔掂咧，就睇呢一段㗎啦。係啦，我哋做所叫係精唔精神啊！係啦，直路咧佢又追翻近少少啊。不過都要睇下車個 setting 嘅設定啊，啲機械小車手設定啦，車直路快啲咁嘅彎路咧，當然啦。咁啊過彎性能扭力有啲影響啦。就相反嚟，如果你要彎路嗰度 set 得要嘅轉彎性能好啊，同埋扭力大嘅話咧，向直路咧就可能會冇咁快嘅喎。所以澳門就好頭痛啊！呢條跑道啊，即係睇下問你要直路啊，定係要彎路啦。你嗰啲波段咧，你嘅 set 嗰啲波瓦咧，亦都係唔同啊。係啊，所以除咗考車手技術之外咧，都考啲機械師點去 set 車㗎。正如你所講啊 ，back up 嗰對箍嚟講咧都幾緊要嚇。所以賽車咧唔係鬥一個人嘅，係鬥成隊 team 㗎。咁一個幾快嘅車手咧，但係如果佢個後勤嗰度 back up 得唔好咧，你點快都冇用係嘛？鏡頭都係影住1、2位嘅車手，係啦曹敬坤。嗱，話俾佢聽有油跡啊，咁啊嗰個旗號啊，枕住呢個擺喺度啦，呢支紅黃旗。係啦。3、4、5咧3架車咧都係追得比較近一啲嘅。咦，咁啊第3名已經變動咗啦，黃鏡坤咧1號車啊已經上咗嚟第3位啦，咁過咗啲何啟聰㗎。咁黃鏡坤嗰部咧就係本田型格 DC5 賽車咁啊，同頭2位嘅車咧有啲分別啦。因為黃鏡坤嗰架屬於係 N2000cc 嘅賽車嚟㗎，就唔係1600cc 賽車嚟嘅。1、2位仍然影住帶頭1、2位。咁呢度咧又黐翻近少少。剛才有一段咧路程咧就係話落咗漁翁街咧，就睇到咧就係呢一個咧曹敬坤呢架車咧就係嗰個發揮係比較好啲嘅，就甩遠咗少少。但係呢度咧嚟到呢個海角遊雲灣嗰度咧，又見到佢咧係黐翻埋咗啦。哇！霍文業嘅車咧啄到佢咧，係啦，好多時都好重 brake 啊，埋啲彎嘅時候咧，都係擠起一陣煙出嚟。即係話咧，可能就即係曹敬坤嘅車係令到佢咧係，即係佢嘅感覺係曹敬坤係早收啦，就變咗我係要落咁重 brake 啊！嗱，一落到直路咧，明顯咧就扯翻遠少少啊！咁喺直路嗰個馬力啊，嗰個發揮嚟講咧，就係曹敬坤嗰個戰車係比較好啲嘅。
頭二車嗱三啊，第三名嘅車啦，都追近咗少少啦。咁啊，將4、5嗰啲咧，亦都係拋遠咗少少嘅。咁啊，何啟聰啊喺翻呢個第3位。咁啊，何啟聰做出最快嘅圈速啊！咁喺第2圈度做出嚟㗎。其實話呢場賽事嚟講咧，就原本排頭位排頭幾位嘅車手嚟講咧，而家都係穩佔翻喺就係前列嘅位置嘅。嗱，見到繼續帶頭嘅都係40個曹敬坤啊，後邊咧就係有霍文業㗎。咁啱先咧，第3個圈咧最快圈速咧就係由1號車黃鏡坤做出嚟㗎，咁啊做到咧2分52秒點824㗎。咁所以見到黃鏡坤其實已經追近咗頭嗰2架車少少㗎。係啦，嗱咁啊第4位咧就係阿梁玉彩啦嚇，我都話佢呢個位置咧就好有利嘅。咁啊 Ben 仔咧而家就追到去呢個第4位。咁啊何啟聰落到第5啦，咁啊毛偉立第6，咁啊黎傑文咧就去到第7位啊，咁第8就蘇盈康嘅。咁啊黎傑文咧原本排頭位出賽嘅，就唔知因為架戰車真係有少少問題咁影響咗佢嘅速度，咁啊而家落到第7位㗎。頭二車哇，追得好近，一到呢個松山嗰度嘅時候咧嚇，小心啲啦。係啦，就變咗咧就係亦都係見到啦，阿霍文業咧係追近咗呢一個咧係阿曹敬坤嘅。但係一落完呢個漁翁灣之後咧，佢又嗰個漁翁街之後咧，又見到佢咧又拋遠咗。我覺得霍文業咧喺彎路發揮多真係比較好啲啊，一路勾住呢個曹敬坤㗎。啊，已經啊嚇，又踩住逼你去啦，出晒煙啊個碌啊！哎呀呢度哇，我想係啊，其實好難過啊，冇辦法啦。如果一唔讓嘅時候，分分鐘大家蹦埋去嘅時候就佢麻煩啲啦。好啦，咁啊而家見到啄住佢啊！頭二車。呢度黐得好近，但係問題咧，一過完呢個發劫灣之後咧，一落去嗰個漁翁街之後咧，又見到咧曹建坤咧係會快翻啲嘅。咁啊，其實有鏡頭咧見到後邊第3位嘅黃鏡坤咧追緊上嚟㗎啦。咁啊，同佢哋嘅距離都係縮短咗嘅。冇錯啦，因為你呢個頭車咧頂住個第2車啊嘛，咁啊變咗咧嗰個速度方面嚟講咧，梗係有所即係話拖慢咗。反而第3咧就冇人擋住佢咧，佢就快咗啲啦。一落到直路咧，又係見到咧咁啊，曹敬坤嚟講又將個距離拉遠翻啦喎，你其實係啦。咁啊，霍文業嗱見到咧後邊啊1號車黃鏡坤已經上到嚟㗎啦，咁啊希望咧俾前面2位嘅車手咧睇下有冇咁啊帶嚟一定嘅壓力啦。係啦，我就希望佢上埋嚟啦嚇，咁變咗幾架車係啦，幾架車一齊鬥咧就係精彩好多嘅。因為前面2架車咁樣鬥咧，其實對黃鏡坤都有利嘅。咁你兩個互相風扇咧，黃鏡坤咧自己一個喺度走咧，自然啦就有機會追翻上嚟啦。因為多幾架車鬥啊，零舍好睇嘅嚇。喺下路嗰度就可以睇到啦，可能阿霍文業就係話啦，冇辦法啦，曹敬坤你架車咧下路係快過我，所以咧睇翻上路就知道咧，佢係可以啄得個好貼，同埋通常咧你見到霍文業架車係落咁重 brake 嘅話咧，我之前都講到啦，就係前面架車因為早收，佢就焗住要黐貼佢嘅時候咧。13撞咗喎，13號車喎呢個。呢度應該係大象灣嚟嘅喎。係啦，13號車就黃偉基啊，咁佢就嚇本田架 DC2嘅。有一架好似係開得翻出嚟喎，係啦。窄下喎，而家閂咗一半去㗎啦。哎呀，自己甩埋去啊！咁嗰架能夠救得翻第2嘅係啦，第2嗰架能夠救得翻都係不幸中之大幸啦，嗰架就可以開翻出嚟嘅。咁啊，希望咧唔好話對賽事造成好大阻礙啦，前面鬥得好精彩嘅。哇！所以啦，嗱我睇到霍文業又上過啦。係啦，霍文業知道自己喺直路咧就冇乜本事過佢，就希望利用彎位呢度黐貼佢咧嚟逼佢，或者甚至想過佢。但係喺呢個時候咧，黃雀在後啊，就係呢個咧，阿黃鏡坤啊已經嚟到啦。阿細 B 啊，係啦，阿細 B， 黃雀在後啊嚟到啦。咁啊3架車一間咧好過得一兩個圈咧，真係3架就走埋一齊㗎啦。咁啊，你老友阿 Ben 仔上到第4喎嚇，係啦，咁啊第5方面何啟聰啊不知不覺跌到落去第5㗎啦，而家冇辦法啦嚇，你因為你前段嚟講咧，你係失利啊起仲係呢架哦，小心啊！真係呢度都幾難喐啊！佢呢架車喺呢度。係啦。咁對啲車鬥起嚟講，或者你想做個快啲時間咧，可能都有一個障礙啊。
咁啊頭嗰3名啊，始終都係曹敬坤啦，咁啊霍文業啦、黃鏡坤啦，咁啊梁玉彩喺第4嘅。啊，追近咗啦！我都希望，哇，梁玉彩都快咗少少喎。希望啊，幾架走埋一齊嚟鬥咧，咁啊對於車迷嚟講咧，都係一個睇即係欣賞嚟講咧，就係一個好高水準嘅賽事。哇！呢架慢車，呢架慢車好識做啊，走埋一邊啊！喂，11號啊，車啊，又懟咗埋去啦，11號。雷文輝啊，哇！呢個位都可能，如果佢褪唔翻出嚟，都幾大障礙喎，真係封咗成大半嘅路面啊！係啦。到慢慢褪啊！嗱，千祈唔好心急，並又並一下，聽到咧響聲咧就會停㗎啦。係啦，冇錯。唔係佢只要個車冇死到火咧，咁個車可以行翻嘅機會就高啲。你一死咗火咧，個 compression 頂住咧，可能攤唔翻着。嗱，梁玉彩啦，嗱，大家不妨留意，除咗留意1、2位之外咧，梁玉彩阿斌仔啦喺第4位，亦都追緊上嚟咧，追緊阿黃鏡坤嘅，咁啊相當好睇啊！又而家若果咁講。佢就開頭諗住係可以追頭嗰2架車，點追下自己都俾人追，原來係啦。嗱，梁玉彩，哇，已經有所行動啦，希望嗱，我睇睇啦，斌仔啊，斌仔啊喺電單車壇咧都啲老前輩都讚佢咧係。係啊，睇個勢啊，好大機會抽頭過噶咯喎。係啦，睇下梁玉彩點啦，好用啊呢個車手。但係個霍文業都有可能有機會㗎，一路咧已經食住呢個曹敬坤氣流㗎啦。睇大直路有所改變啊，名次。唔係1、2位又爭，呢邊3、4位又嗱梁玉彩想抽頭，但唔得啦，人哋壓晒你嘅線位啊！哇！呢邊霍文業都話有所行動啦，都未得住啊！佢係要睇下曹敬坤有冇犯錯嘅啫。係啦，因為佢個車好明顯咧，下路咧係唔夠佢快，一定要擁到你亂啊嚇！嗱，梁玉彩咧又擁喎嚇。啊，咁啊而家會唔會3、4位又爭啊？咁啊大家互相去得位之下咧，嘅時間可能分鐘對前1、2位咧又冇咁大威脅㗎咯喎。係啦，黃鏡坤知道咧就係梁玉彩咧係追住佢㗎啦，3、4之爭。12號啊，見到佢慢咗落嚟，可能阿思思啊。係啦，可能剛才啊做錯少少嘢喺呢個卓公庭嗰度嘅。因為而家比賽都幾好睇喎嚇，1、2一隊車啊，3、4一隊車。3、4又係黐得好貼㗎啦。嗱，梁玉彩咧，剛才嗰個圈咧就上超前咧就未能夠，咁啊今次咧亦都睇睇有冇機會啦嚇，即係落翻去呢個發劫灣之後。頭先見到黃偉基嗰部車仲係蹦咗喺度啊！冇辦法啦，嗰度幾難拖啊！條路。咁啊呢邊咧就係3、4位之爭啊！啊，斌仔啦，見到佢個車頭玻璃嚇，嗰個前邊個擋風玻璃度貼住。梁玉彩咁啊，而家緊守喺第4㗎。咁啊，事實上咧，對於梁玉彩嚟講咧，佢都鬥咗呢個汽車咧好幾年，但係次次咧都係爭啲運啊，發生意外啊！睇下今次有冇機會啦。企下凳仔，哎呀呢度呢個車嚇又撞咗喎！哎呀，17號車何啟聰啊，亦都發生咗意外啊！佢原本喺第5位㗎，喺呢個摩羅園嗰度黐咗埋欄啦。係啦，火藥庫嗰度又有。啊！呢度哇，由呢度點到埋去。唉，撞頭撞尾啊！嗱，今次真係似係31號車啦，不過睇清楚先啊。係啊，31號啊，郭輝本啊。哇！頭嗰兩個。之爭啦。咦，今次大直路。今次有機會喎。係啦，睇睇啦。哇！哎呀，咁樣嚟講咧就行唔到噶咯喎。係啦，睇唔睇到啦？哇，兩架車拍住一齊啊！哇，哥啊，上下路都咁精彩啊！都係曹敬坤快啲啊！右3嗰條線，左抽右抽，冇啊！呢條線冇得過㗎。冇啦，佢呢條線就一定冇得過啊！係啦，頭先係最大機會㗎啦。上路啊，嗰個嘅抽頭過啊，嗰個點嚟講就唔係咁多嚇。係啦，多，因為你個路窄啊嘛。
你夾硬插嘅時候，好可能兩架炒埋一碟㗎啦。哇！真係鹿死誰手都要衝線至知啊！哇！頭兩名嘅車手真係鬥得好犀利咁啊！至於第3同第4嘅黃鏡坤同埋呢個梁玉彩後面都係難分難解喎。係啦，啊呢個係慢車，千祈唔好阻啊！一阻就係啦，呢啲慢車就真係嚇。咁啊，霍文業咧第6圈嘢做出最快圈速嘅就係2分52秒512嘅，咁暫時全場最快圈速就係佢做出嚟㗎啦。哎呀，俾個慢車頂一頂。呢度已經清理咗啦，咁兩個車已經走咗啦，頭先就有啲阻礙啊。一架慢車又頂住，係啦嗱，咁啊益咗3、4位，唔可以揾啲幫手啦嗱，冇錯啦，嗱3、4位咧就黐翻近咗啦，因為有一架慢車16號啦，而家入手叫佢哋過。頭先冇得走啊！係啊，頭先係啦，冇錯啦，即係要適當嘅時間先至讓得到啊，唔係話真係。咁咧變咗令到咧黃鏡坤咧同埋梁玉彩要追近咗前面兩架車咁，變咗哇隨時4架車走埋一齊啊！係啦，大家見到啦嚇，嗱而家4架車都黐得幾近啊！4架車分別咧都係咧頭4名嘅車嚟。咁睇法，剩翻落嚟呢4個圈就好睇啦。係啦，因為有幾架車喺度鬥緊，個名次咧都係前列嘅名次嚟嘅。呢個鏡頭望落去咧就排嚇，大家一架跟一架。咁啊睇嚟又係開始啊蠢蠢欲動㗎啦。咁啊睇到後邊咧嚟講霍文業啊，咁啊黃鏡坤啊、梁玉彩啊咁啊睇下餘下呢幾個圈有冇機會就話俾到就係頭車曹敬坤啊帶嚟一定嘅壓力。好啦，曹敬坤、霍文業跟住落嚟咧，亦都係見到咧黃鏡坤，佢哋好少嘅咋，係啦，霍文業又想嘗試啦，係啦，頭一二位架車差0.51秒，不斷嘗試啊，真係。但係始終咧直路咧都係曹敬坤佔咗少少優勢啊！我睇下今次得唔得先啦。抽出嚟，但係刪佢，刪翻佢啊！嗱，跟住又刪呢邊先啊！好啦，一轉，哇！上抽頭過喎，上抽頭。嗱，唔過到咧，北牛啊！好危險㗎！哎呀，愚人得你啊，黃鏡坤得你啊！哇！依黃鏡坤追上嚟啦！唔係喎，梁玉彩都走上嚟喎。梁玉彩啊，插咗個位啊！咁啊，一亂之下咧就揾機會上位㗎啦。哎呀，斌仔咧真係把握呢個千載難逢嘅機會啊！因為佢鬥房車都鬥咗幾年啦，佢話我從來都未企過凳仔，今次有機會啦！哇！而家形勢，黃鏡坤想過霍文業，點知就俾梁玉彩就過咗。係啦，冷不提防，唉！喺呢條加斯蘭斜路都真係嗱，好睇啦！而家因為點解咧？斌仔就上咗嚟咧，變咗同呢個頭2車都好接近㗎。咁啊，黃鏡坤深深不忿啦，而家喺第4啫，冇辦法啦，仲慢咗少少添。哇！梁玉彩咧真係喺呢個即係話最後呢幾圈咧就係表現好理想啦。同埋留意留意一樣嘢就係喺賽道上落咗好多慢車喺度啊，係啦，都會對爭標形受影響啊！嗱，睇呢度塞住晒啊，又有慢車又有爛車。咁啊睇下有冇機會，而家就睇你嘅洞察力啦。咁啊嗱，3架、4架黐埋一齊啦，好睇啊！慢車關係可以抽出嚟，哇！嗰啲慢車真係陰功啊！咁啊，越嚟越窄噶咯，哇！你老友一路上緊去喎，力奇啊！係啦，佢上到第3，咁啊，而家咧嗱，一陣間落嚟又好睇啊，大直路㗎，頭嗰4架車，咁啊，即係話我哋睇近呢幾屆賽事咧，好多時咧要俾啲車手咧拋到離行離辣咧，係孤軍作戰嘅啫嚇，真係差唔多。但係而家唔係喎，係接近尾聲嘅時候咧，頭嗰4架車喺曬度喎，好睇啊！比較少啊，可以鬥到即係第7個圈嘅時候，3、4架車可以喺前列嘅位置係一齊鬥嘅。落漁翁街，係啦，呢個又去到直路嘅發揮啦。曹敬坤要係啦，霍文業梁玉彩、黃鏡坤4架。喺為咗要防範住呢一個霍文業嘅時候，會唔會俾呢一個梁玉彩有機可乘咧？係啦。4架車。
哇！呢架慢車甩頭甩骨啊，撞到啊已經扁晒啊，成個車頭凹晒落去。咁啊頭先一個圈啊3、4位執咗位啦，咁啊睇埋呢個圈又會唔會大執位啊？依個距離係遠咗啲咯喎嚇，咁啊1、2位車啊0.768秒，頭先係0.553秒嘅。咁啊梁玉彩嚟講咧就第3，係啦，黃鏡坤喺第4嘅。佢啊慢頭車成秒幾咧，1秒幾嚇。咁變咗咧，真係咧又要靠翻呢個靠啲慢車。剛才其實佢就靠啲慢車頂住第1、2位咧，佢就追咗上去好近嘅。哇！呢個圈暫時執位機會就唔係咁大啊，因為大家拉遠咗少少。但係一上加山直路嗰度咧，哇！呢個霍文業又追翻埋去呢個曹建坤嗰度咯喎。咁反而而家你睇到第3咧，梁玉彩係被拋離咗，係啦，個距離又遠咗噶啦。咁啊，會唔會係慢車阻咗啊？還是真係前面嗰2位車手咧速度快翻呢？咁啊，呢場比賽總共鬥10個圈啦，咁啊而家係屬於第8個圈嘅賽事啊，有2個零圈。係啦，曹敬坤啊同阿霍文業咧由頭鬥到尾，可以咁講啊。剛才加斯蘭嘅時候咧，哇！曹敬坤咧就幾乎俾阿霍文業咧就偷到雞，係咁逼住佢，但係佢啊點都唔肯讓啊！嗱，因為有慢車喺度嘅關係啦，咁啊變咗咧就會令到咧即係話第3位咧係啦，冇錯啦，梁玉彩就走翻快少少啦。好識做啊！呢架慢車自己走埋一邊先，自己走埋一邊就讓開一條線位咧，就俾呢個頭2位嘅車。咁啊，賽事到尾聲㗎啦，真係。咁啊，3、4位兩車手啊，似乎已經跟得冇咁貼啦。咁啊，好大機會呢場賽事嘅冠軍呢，都係曹敬坤同霍文業之爭啦。好啦，嗱咁樣嘅形勢咧，梁玉彩要追上去呢個頭2車咧，都係仍然有一定嘅距離。咁反而再睇翻啊呢個曹敬坤同呢個霍文業啦。因為咧一到呢個即係話下邊啊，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咁嘅大直路呢度咧嚇，就係阿霍文業咧就係追近啲㗎啦。翻嚟嘅最後一搏啦，係啦，最後呢個圈，我見到咧呢黃鏡坤又過翻啲梁玉彩嘞喎。係喎，黃鏡坤又上翻第3喎。梁玉彩架車真係哇立立地啊，係啦，立咗添啊。咁啊，咦凳仔都冇得企喎，如果咁搞法，好啦，睇睇啦，呢度呢個距離。霍文業嘅心我覺得幾唔抵嘅，係啦，上路我術好你喎。嗱，而家已經好肯定，好肯定就梁玉彩追唔翻啊！哦，落後好遠啊，梁玉彩。就幾個位，咦，有機會喎！睇下點啊！哎呀，都係唔得啊！佢係只可以靠喺上過你啊！你睇咁抽啦！睇下點啊！嗱，唔肯咁樣蹦埋去啦！哇，蹦埋去2架，哎呀，成功啊！哇！嗱，真係膽搏膽喎呢下係。膽正命平啊！橫掂都係最後一個圈咯，幾大都唔做得，唔做阿姨啊！佢上上路唔搏就冇得搏㗎，係啦，一落下路冇㗎啦。一係又唔要，一係就要企第1。係啦，企最高個位置，哇！係。哇！頭先我如果唔讓啊，2架車分分鐘炒埋一齊。阿黃鏡坤話：你哋搏啦搏啦！係啦。係啦，曹鏡坤咧而家就跌咗落去第2，哇！呢個真係有恒心啊！呢個霍文業啊，到最後一個圈嘅時候咧，佢有所行動咧，而家就暫時咧就俾佢超咗上嚟先啊，第1位。我都話佢最後一搏㗎啦，真係。最後一搏。哎呀，嗰啲慢車幫一幫佢手添，哇！咁樣嚟抽，哎呀！你咁樣嚟抽啦，唉，弊啦，哎，咁樣嚟抽出去咧，仲反而咧就拖慢咗自己嗰個成。真係好唔抵啊！即係站在曹鏡坤嚟講咧，自己守得好穩嘅。估唔到最後一個圈嘅時候又執位啦。係啦，搏啦！嗱，我諗佢又搏㗎啦，佢就不甘咧，就係啊。佢又心諗，一係就唔企，一企第1係嘛？係啦，企最高嗰個位置。唉，霍文業咧，嗱，霍文業嗱，睇埋佢落大，因為佢落直路嗰段咧，佢個馬力咧同埋嗰個發揮咧就冇啊曹鏡坤咁好嘅。咁睇下會唔會追翻佢啦？
你帶咗6、7個圈排頭都冇用啊！係啦，我帶半個圈就得㗎啦。係啦，半個圈攞冠軍。咁啊，當然而家曹敬坤嚟講心心不忿㗎啦，希望而係家最後咁啊兩個大直路可唔可以追翻你啦？哦，冇咯，一掹甩就冇啦。掹遠咗少少喎。係啦。哦，好嘢，真係值得一讚啊！如果佢呢場賽事能夠即係話，呢個好啊，呢個阻一阻嗰個第2位嗰個添，係啦，個慢車嗱得啦，咁樣贏就特別開心。係啦，呢啲鬥足純技術全場啊，係啦，趕上啊嘛好嘢，純技術取勝，好嘢，白鴿仔旗等住你啦。好嘢。咁啊，第3個方面啊，衝線嘅咧就係黃鏡坤啊。係啦，因為梁玉彩架車立咗啊嗱，哇仲未見咧，哇！喂，你老友唔見咗人喎嚇？係啦，架綠色車嚟啦嚟啦，慢咗好多啊！咁啊，可能本身架戰車有啲事。係啦，冇錯啦，因為以佢嗰個車術嚟講啦，超前咗㗎。近頸4。好啦，咁啊1、2位啊有出嚟啦，咁啊冠軍咧最後霍文業。咦，臨尾有啲意外，7號車啊，哎呀嘅李啟昌啊，都喺呢度嚇，笨一笨埋欄啊，都算精彩啊！呢場賽事啊，精彩啊，絕對精彩啊，由頭鬥到落尾啊。係啦，過足癮啊！對於車迷嚟講1、2位鬥啊嚇，咁啊3、4位又鬥一路逼上嚟，咁啊去到最後一個圈，終於係分出勝負啦。咁啊呢場比賽嚟講，頭3位咧冠軍係屬於就係霍文業㗎，咁啊亞軍方面咧就係曹敬坤啊，第3咧就係黃鏡坤㗎。咁啊，如果翻查資料冇錯嘅話咧，霍文業其實應該係第一次參加呢個財神酒店杯嘅喎。咁啊，第一次係即刻攞冠軍啊，相當之難得啦。再睇翻嗱呢個關鍵性嘅嚇爬頭啦，嗱佢真係啊一少少嘅有機會佢都唔放過，哇嗱兩架車其實咧就黐埋一齊膽搏㗎，膽嘅啫。係啊，其實可以即係可以話嚇，咁啊曹敬坤蹦埋佢都冇符㗎嚇，但係佢又唔夠膽搏嚇，咁啊，大家冇咯。係咪益晒後邊啊黃鏡坤？佢可能當時就係諗一諗啦，電光火石嗰一剎那就諗啦，唉，都係冇啦，算啦，縮友啦。咦，呢句説話好熟啊！電光火石間啊！咁啊真係膽搏膽就頭先睇翻，係咪？如果照阿志豪，如果你係曹敬坤嘅話，你搏唔搏埋佢先？分分鐘如果搏嘅時候，你都會收收地噶嘛。霍文業嚟講嚇，咁啊即係點啊？在於賽車公平競技嚟講咧，其實就唔應該夾硬嚟嘅。咁其實曹敬坤都啱嘅，最多大家鬥直路。如果真係人哋快過你，咪就冇辦法啦，即係要俾人哋過咯。你好過如果大家攬埋一齊發生意外，咁真係唔係咁好咯。其實可能關鍵就係喺呢一個佢出呢一個加斯蘭腳嘅彎上去嘅時候咧，曹敬坤就縮一縮油，但係咧阿霍文業咧就盡油咁樣上，所以你先可以過到佢。因為之前我哋一路都睇9個圈咧，都睇到根本上曹敬坤架車咧係個馬力係好去，或者係佢直路嗰方面嘅發揮好，所以佢都佔唔到咩便宜，係上路嘅時候先可以擁得佢咁貼嘅啫。霍文業咁，但係呢一下咧就係即係你有少少錯失或者你收油啦，咁佢咪先有機可乘。不過值得一讚就係霍文業嗰個膽量同埋技術啦嚇。要贏就係要贏嗰一剎那㗎啦。咁細嘅即係可以講話咁窄嘅跑道，亦都係話唔係話點講好咧？個距離唔係咁遠啊，咁啊都可以利用嗰少少距離過你，咁啊真係嗰個技術嚟講值得一讚。咁我都揾咗好耐機會㗎啦，霍文業都係啊，唯一稍勝佢就係上路嘅啫。如果你呢個機會你都唔把握，就肯定冇㗎啦。因為直路嚟講啊，確實睇落曹敬坤個車嘅發揮應該就會優勝少少嚇。嗱，同埋值得一提啊，其實今年呢個澳門房車錦標賽咁啊，珠海跑咗6個回合啊，咁計埋其實澳門嘅財神酒店杯呢，亦都有第7回合嚟㗎。咁計晒咁多回合呢，就會有個全年總積分㗎。咁原本呢總積分領先就係黎傑文嘅，咁霍文業就第2嘅。但係霍文業有呢一場冠軍，咁相信好大機會呢都會成為今年澳門房車錦標賽啊1600cc嘅新手組冠軍㗎啦。咁啊，黎傑文今場比賽只係能夠跑第8翻嚟㗎，咁應該咧黎傑文就要屈居呢個澳門房車錦標賽1600cc新手組嘅總亞軍啦。咁總季軍呢，好大可能亦都會係呢個係鄭國恒嘅。咁鄭國恒就冇參與呢一場比賽嘅，但係呢，佢分數呢亦都應該好有機會足夠令到佢攞總季軍㗎啦。鄭國恒應該就係參加雷諾方程式嗰方面啦。係啦，咁所以由於佢專心要參加雷諾方程式啦，咁所以佢都放棄咗參加今年嘅財神酒店杯㗎。咁對於霍文業嚟講，應該都雙喜臨門喎。不但止贏財神酒店杯冠軍啦，應該都會成為今年頭先我所提及過嘅澳門房車錦標賽嘅1600cc新手組總冠軍啦。係啦，
咁啊有陣時所謂鬥車嗱，未必話一定係排頭位咧就着數嘅。咁啊黎傑文咧排頭位，結果只能夠得翻個第8位翻嚟啊！沿途都見佢咧就係話唔係話好標青，都係放慢嚟鬥咁樣嘅。咁啊至於有啲咧就係自己有意外啦嚇，咁啊何啟聰嗰啲咁啊，亦都係有幾位車手都幾可惜㗎，好似何啟聰啊，咁啊甚至梁玉彩嚇，咁啊喺中段嚟講咧，佢嘅發揮都唔錯㗎。係啊，梁玉彩上過第3位。喺最後嗰個尾段咧，就可能前車就有少少冇辦法。咁啊，以佢嗰個嘅車手嗰個格嚟講，都冇理由話越揼越後㗎。係啦，又始終嗱，始終都係對於佢嚟講咧係比較遺憾少少，仍然都未能夠喺呢個房車方面咧係企到凳仔，即係話上到前3位，都係第4啊，梁玉彩。咁啊，出年再嚟過啦。係啦，睇佢一定再嚟過。好，咁啊，而家翻到嚟咧，係帶頭幾位車手啦，咁啊。好啦，咁啊，今場比賽啊，最後成績啊，冠軍就係霍文業，咁啊亞軍呢就係呢個曹敬坤，季軍呢就係黃鏡坤，而第4呢就係梁玉彩，第5呢就係毛偉立，第6位呢就係杜立鵬嘅。睇翻個總時間啦，比頭先個快咗半分鐘啊！頭先係30分05秒啊，而家係29分26秒，哇，都快咗半分鐘。其實半分鐘喺10個圈嚟講好緊要㗎啦。係啦，澳門嘅車手快過香港嘅車手喎，即係以新手嚟講啊。係啦，第7位咧就係鄧偉光啦，咁而呢個咧係第8位咧就係黎傑文，第9位咧就係鐘嘉文，咁啊第10位咧就係戴亞斯啦嚇，咁啊11位咧就係高美斯嚇，就係12位咧就係呢個葉德明係咪？係啦，冇錯啦。咁啊暫時咧喺呢一個財神酒店杯咧嘅賽事就係即係同大家報道到呢度為止。一陣間翻嚟咧，我哋會睇睇佢個頒獎嘅情況啊。我哋休息一陣間先。